大家好，今日炒黃豆芽，用黃豆浸嘅黃豆芽。我準備咗啲肉絲、瘦肉同啲乾葱薑。去嘅喎，以前喺鄉下自己熬嘅啲豆芽，但係唔知點樣搞，啲人用啲沙嚟整嘅。我記得鄉下係啲人係用啲沙嚟熬嗰啲豆芽嘅啫，唔知你哋係用咩咧？開翻個抽氣先。倒啲肉絲落去。啲肉絲我已經係用啲豉油醃咗一下，可以黐底啊！點解？跟住倒埋啲呢幾條係辣椒啊，紅辣椒啊。放兩條落去撈埋炒，味道冇咁寡。放翻少少鹽啦，都唔使放水咯。其實好快熟嘅。OK 啦，得啦。放蠔油就得咯。OK 啦，得咗。肉絲豆芽。OK， 肉絲豆芽一碟，不妨試下炒嚟食啦。好清甜嘅嗰啲黃豆芽，真係好好食嘅，唔錯嘅一道菜嘅。OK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。Aloha and mahalo. Please subscribe to me. Bye bye. 多謝關注。